Put your lips on mine. I love it when we 大家好，今日係1月7號，咁呢，我依家就同媽咪嚟咗呢個鎮仔叫 Warkworth，其實係一個西北區嘅鎮仔啦。我哋之前都嚟過，其實冇咩嘢嘅呢個鎮，但係呢，純粹係過嚟行下，即係嚟個鎮仔度行下咯。因為今個假期呢都未出過去行。咁呢，依家就嚟到呢條 walkway 啦。今日嘅水質有啲差，平時嘅水質係好好多嘅。咁依家先去食個嘢先啦。咁我俾你哋睇下先啊。咁依家就嚟咗，唔係個鎮嘅，呢個係嚟咗呢個walkway 呢度啦。咁啊，今日嘅水質就唔係咁靚啦。咁依家因為晏啊，所以我哋打算先去食嘢先。就去呢度呢間係 Chinese Asian 啊，佢係 Asian 啊，亞洲嘢，去食啲嘢先。原來到 late 嘅喎，即係有排都未閂門都好，雜不甩咯，咩都有啲。亞洲嘢，識係鬼佬嘅亞洲嘢，居然嚟咗一間食鬼佬嘢嘅亞洲嘢，都叫唔到任何嘢食。結果就係唯有叫咗個包粉，我未嚟過。結果就唯有叫咗個嗰啲瓜包，跟住叫咗個 pad thai 咁咯。應該去食西式嘢，講真，算啦。但係個位就非常之靚啦，就喺呢個頭先嗰條河邊啦，嗰條湖定唔知咩嚟嘅，嗰個河邊啦，就咁樣，而家就坐喺呢度食。等我食下啲鬼佬亞洲嘢，食咗隻蝦先。食得到，食得落。食咗隻雞，我係應該帶你去食 fish and chips。但係都 OK 啊，食到嘅。叫佢唔好咁甜，其實都係好甜，不過有啲酸。食個景。頭先應該喺門口睇個 menu， 睇完個 menu 唔啱咧就唔好嚟，食個包。呢個好食。我食呢個應該好食。一個好細嘅鎮，都幾悠閒。頭先應該去過嗰間餐廳食，嚟到呢啲鎮咧，真係應該去食西餐，唔好食中餐。我覺得好啦，而家去行下先。頭先我哋就嚟呢間食呢間，呢啲好似豆角咁嘅。似唔似呢啲豆角啊？豆角都差唔多啊。呢個要長豆角嘅。係啊，長嚟長豆角，咁樣殼啊冇，嗱殼啊冇收出嚟。Oh, slow living can be life-giving. Although we might
disagree. If most our lives are lived in black and white, it makes the gray so hard to see. The same old people, the same old steeples on every corner. 大家好，今日係1月15號。咁咧，我而家就同媽咪出去行下，因為就嚟我今年係即係攞多咗2個禮拜假啊嘛。咁但係都冇話真係去邊度咯。咁跟住下個禮拜就要翻工啦，所以就諗住出嚟行下啦。咁我之前去咗嗰個鎮仔啦，咁依家呢度咧，依家咧又嚟呢個一日遊啦，就係嚟我呢個鎮叫 Thames 嘅。咁呢個咧地方咧，我之前咧，如果你哋有睇我個 video 咧，我係嚟過嘅，同我個 friend 咧，我哋去2日1夜遊咧，我哋嚟呢度食 lunch 嘅。咁今日咧係退潮咯，居然冇水喎。咁咧嗰日咪好多水好多，今日係落潮咯。你睇下，今日咧你睇下啲水幾乾，咁啊另有一番景象啦。呢個係之前見唔到嘅景象啦，咁咯。咁你哋記得㗎啦，就係呢間 The Wharf 啦。咁就話之前就係嚟呢度啦，買咗 fish and chips 啦。咁就呢度有間 cafe 可以坐喺入邊食啦，或者可以坐喺呢啲出邊個位度食咯。咁今日我哋嚟得太晏啦，而家已經3點幾啦。佢今日星期3咧，佢係3點嘅，所以咧已經今日食唔到 fish and chips 啦。咁我就依家去 Town 嗰度，因為嗰日我哋冇去 Town Centre 啊嘛，咁所以咧今日咧我會去 Town Centre 去嗰度附近行下咯。今日天氣都係非常好嘅一日。舒服，但係依家有啲曬咯，3點好曬。嗰日我哋咪坐喺入邊買咗之後坐喺入邊食咯。咁閂咗門啦，依家你哋睇到。你睇下，乾咗啦，今日就冇嗰日咁靚嘅個 view。而家好曬，真係好曬，勁曬。好危險哦！冇我嚟到。依家嚟到呢度嘅 Town Centre 啦，今日真係好鬼靜，影都冇成。咁咧，我而家去揾間餐廳食飯先，肚餓。嚟得太晏啦，啲食嘅地方全部都閂晒，dinner 又未開，唉，而家冇嘢食。我媽話求其食啲喎，出去先再食。睇下先，諗先。而家先去買6合彩，買6合彩係最重要。呢間佢話個批有攞個獎嘅喎，唔知真定假咧。好舊啊一間嘢，地下全部都係嗰啲雀仔毛。嗰啲係咯，有三文治啊。睇下呢度，有炸雞喎，你睇下。有炸雞喎，有炸雞、炸乜素、炸魚、炸 hockey。炸魚炸魚嚟㗎。hockey 啊？係，你可以買呢啲食。結果就買咗個 fish 啦，已經切開咗，同埋買咗2個 mussel，我媽已經食咗1個。我咧就買咗呢個 smoke fish 嘅批，佢唔知係咪真係攞獎，但係都試下佢個批，佢個批都幾得意嘅，有 seafood 批啊，即係除咗啲傳統嘅批之外咧，佢有 seafood 批同埋呢個 smoke fish 批。我第一次見到有 smoke fish 批，所以我就食。個燈光勁差咯，切開咗個批係咁嘅樣嘅，等我試下先。我覺得係攞錯咗，佢可能 smoke fish 已經冇咗，係攞錯咗。呢個唔係 smoke fish，呢個係 seafood。
師傅啊，因為師傅同 smoke fish 擠埋一齊，但係咧佢係我係明顯地即係一定係 smoke fish 嗰度攞㗎啦。咩辣嘢話？我而家算啦，咁咧，所以我覺得佢係冇咗咧，佢分開咗兩邊。呢個係師傅嚟嘅。咁講係咩師傅嚟？幾咁耐啊？咧哦，沒有這個。係師傅嚟嘅，即係應該 smoke fish 比較受歡迎，所以已經買咗。因為 smoke fish 真係少見，不過師傅都係少見。OK 啦，唔係話真係好似哇好好食啊嗰啲。我等我食個 mussel 先，mussel。就係有一陣好厚嘅 batter 炸個 mussel，但係好平喎，過百。我買咁多嘢咧，先14個半咁咯，係算平。個 fish 咧切開咗咧，嗰個麵糊都唔算太厚，都有好大嘅 fish 喺入邊。一個火車，小火車路，幾得意。呢啲就係當年嘅火車屋。哦，可以坐火車嘅應該係咪？而家閂咗。翻到嚟 Auckland 啦，而家就嚟7點啦。叫咗一個雲吞，一個生煎包，一個揚州乾絲，都唔係好食得。呢個揚州乾絲嘅擺盤真係非常之靚，不過味道都幾好嘅。咁好啦，連續2日嘅小鎮一日遊呢，就到呢度為止啦。希望你哋會鍾意啦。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